好啦，今日翻嚟依度咧，而家依度咧就已經咧就間晒房噶啦。係啦，之前咧我就嚟依度咧就裝咗個鋁窗嘅，同埋鏟牆啦、裝鋁窗啦，係啦。咁啊，而家咧呢個油漆上面咧就批晒灰啦，跟住都油埋個面油噶啦，係啦。咁啊，今日翻到嚟咧就開始咧就入家私噶啦，係啦。咁啊，全屋家私。係啦，咁啊，所以咧就大師傅嚟到之前咧，就開始咧就要拆晒啲包裝啦，咁啊分好啲唔同家私嘅位置啦，係啦，呢啲就做住先啦，係啦，咁啊會有櫥櫃啦，會房都有床啦、衣櫃啦咁樣嘅，係啦，咁啊而家咧就開始咧就甩晒啲紙皮，分翻好佢哋嘅位置先，係啦，咁啊每件家私咧佢都有張貼紙咧，就同你講咧佢係喺邊度嘅，係啦。咁樣係啦，咁啊，暫時就咁啦，分好佢啦，咁啊之後咧就開始咧就砌晒佢噶啦，砌起佢噶啦，係啦，咁啊上面咧都已經做晒啲燙窗噶啦，係啦，係啦，因為依度就應該係兩部冷氣嘅啫，咁所以咧就開上面就燙窗咧方便咧，啲冷氣咧就周圍走啊，係啦，好，咁啊可以。好啦，今日咧就準備收工啦。咁啊，今日個工作進度咧就開始裝家私噶啦，拆埋就係啦。咁啊，依度咧就係個櫥櫃嚟嘅，係啦。咁啊，個櫥櫃咧就佢係有兩個曲尺型嘅。咁佢個下面個櫃咧就係呢一度咧就會係擺一個爐頭啦。咁上面咧就有個吊櫃咧就會擺個抽油煙機嘅，就會篤出去嘅。係啦，咁然之後咧，呢度咧就會係個星盤嚟嘅，係啦，所以呢個窿咧就一個龍頭嗰個位置嚟嘅圓窿，係啦，咁啊之後咧就會再擺一個雲石台面上去咯。咁而家咧呢一個地台咧就已經係裝咗落去噶啦，係啦，咁啊亦都咧校咗平水啦，係啦，咁啊呢啲咧即係櫃與櫃之間咧，係啦，亦都摸齊咗口噶啦。係啦，都收晒螺絲，收緊晒噶啦。咁然之後咧，下面咧佢咧就係有個腳座咧，就校個高低啊平水咁樣咯。係啦，咁啊呢度就貼晒地就 OK 噶啦。係啦，咁所以咧之後其實咧呢度咧就會裝個雲石台面落去，跟住呢度就升盤，呢度就搞掂噶啦呢一 part 係啦。咁啊就等呢個屋主咧就會擺個抽油煙機啊，煤氣煮食爐啊，咁上面抽油煙機啊，係啦，咁啊上面咧就裝個吊櫃啦，咁個吊櫃咧，咁其實咧就佢又係依度一個啦，咁然之後咧，右邊咧佢有一個埲牆咧就另一組嘅，係啦，跟住呢一度咧又有另一組，呢度就會係包埋嗰個抽油煙機嘅，係啦，咁所以咧聽日咧就會做埋呢一個同埋呢一個咯。係啦，咁啊，呢一度咧要做嘅時候咧，你會見到咧佢上面咧係有個牆身咧有幾寸空間喺度嘅，咁就因為咧佢唔係到頂啦，咁佢要就翻上面咧係有冷氣喉嘅，係啦，咁所以之後咧呢度咧就會架條咧收口咧就會貼咗佢噶啦，係啦，就會封咗嗰條罅噶啦，係啦，咁然之後咧，咁而家就未裝門嘅，啲門就甩晒嘅，裝櫃嘅時候，係啦，咁啊呢度咧就上咗5口螺絲啦，咁樣，咁然之後咧，全部都落晒戒指啦，咁啊啲力就會好啲啦，係啦，咁所以而家咧都已經咧就唔喐噶啦呢個櫃，咁我呢個櫃咧就要同咧下面呢個櫃咧就要咧就成個企水嘅，即係佢個成一直線嘅，因為呢度咧之後咧就會有一塊咧企板咧做收口嘅，係啦，咁然之後呢度咧就會係個雪櫃嘅位置啦。上面亦都有個吊櫃嘅，係啦，咁所以咧，呢塊同呢塊唔係一個企水嘅話咧，咁可能咧就會嗰塊側板咧就會歪地咁樣樣噶啦，係啦，咁然之後咧，你見到呢度有條坑仔咧，係啦，咁其實咧就係有個燈帶喺度嘅，係啦，俾你放燈帶嘅，係啦，咁啊啱啱咧臨收工之前咧，就呢度咧就開咗個咧2分窿啦，係啦，之後咧就可以就轉條電線落去啦。係啦，咁樣係啦，咁啊，另外咧就師傅咧都做咗咧呢度啦，係啦，呢度就係個房啦，咁啊就一張嘅油壓床啦，咁就其實係有2嚿咧砌落去嘅，咁然之後咧，因為嗰度咧係有個凹位嘅，
咁所以嗰度咧就會有一個另外砌咗個噏位喺呢度啦。個櫃咧係咁樣就你可以就擺啲嘢落去咯，係啦，即係你見到個牆身係凹咗落去嘅，係啊。咁呢邊咧就會係個床頭櫃啦，係啦，就會坐上呢個油壓床嘅，係啦，咁樣。跟住呢個就冇櫃桶嘅，因為呢個全油壓床嚟嘅，係啦。咁啊，依邊咧就佢個衣櫃啦，衣櫃咧其實咧就由四組嘢組成啦，就分別係依一組啦、兩組啦、三組啦、四組啦，係啦。咁啊，其實就係將個腳座咧坐咗落去之後啦，咁啊睇下應該都平嘅，因為新鋪完磚，係啦。咁就咁坐咗落去啦，跟住就砌晒啲櫃上去啦。咁啊，然之後咧就拆晒啲櫃桶出嚟先嘅，係啦。咁啊，收晒好螺絲咧之後裝翻啲櫃桶咁樣咯。係啦，咁啊一樣啦，上面咧都會有個收口條啦。咁啊，依度咧，你見到咧上面咧就凸咗出嚟嘅，下面咧就平咗嘅。咁啊，因為咧依度咧係會行一個路軌嘅門嘅，就即係趟門嚟嘅，就唔係開掩門嚟嘅。咁因為呢度嘅空間有限啦，所以如果你掩門咧未必開得晒啦，所以就行趟門啦。咁所以咧嗰度咧就會係凹咗落去，就擺個路軌，呢度咧就會齊口咯，係啊，咁樣。好，咁啊，今日咧就差唔多啦。之後呢度咧就會有個吊櫃啦，書台吊櫃啦，下面就有個書台咁樣嘅，係啦，之後就再裝埋咯。好，咁啊，好，係咁先啦，拜拜。